嗱，啱啱呢就有啲技術上嘅失誤啊。好，而家繼續嗱，整火把呢就係咁整嘅。咦，係喎，而家攞出嚟添。撳右 K 呢就可以放出嚟噶。知唔知點解要放火把？因為呢，喺咁黑嘅環境呢，多數都會生怪，所以呢，要整整啲火把喺屋企啊。咪似你屋企一定一直掛喺度，嚇到你死死下嘅會。一燒一燒啲豬肉先啦，擺去。嗱，撳實右 Q 就可以食噶啦。食少一嚿先，睇下先，睇出邊。好恐怖！嗱，咁其實攞把劍啊，你撳右 Q 可以擋嘅，即係你扣你血呢，冇扣得咁多。咦，好似有 lava 池喎嗰邊，睇下先。又有豬肉啦。咦係喎，唔記得教大家整嘢添。真係懵啊我，唔記得教大家整床。嗱，床就咁整啦，跟住撳右擊啦，跟住撳右擊再瞓啦。跟住過一陣間佢自動起身嘅，你唔使理嘅。擺錯位，應該咁擺，係啊。我好似發現呢嗰邊有 lava，哇，好多怪啊！嗱，大家睇下，冇呃你嘅，困難啊嘛。嗱，真係有 lava 池，嗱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嗱，呢個揩揩地嘅，自己跌咗落去。哇 Creeper 一隻好恐怖嘅嘢嚟嘅，有冇睇到咁嘅樣？但其實佢係一隻超恐怖嘅物體啊，係啊，佢樣好似幾仁慈啊，係咪啊？係冇仁慈先。Oh my god！勁痛！以後唔好行得太遠，費事揾唔到間屋啊，係咪先？我而家好慘噶嘛。叉燒泥先，要整一整啲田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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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係咪好勁先？加啲背景音樂，自己做啊，勁唔勁先？算啦，我係冇難嘅，大家唔好理我。唔知產幾百年啦呢嚿嘢。有幾嚿泥先？攞一嚿夠啦。好，我起啲嘢喎，唔記得起啲嘢添。我引雞啊，我要整個雞寫出嚟先，整個廢廢地嘅，整個細細地嘅。雞場呢就唔一定用圍欄嘅，多數呢啲人都會教你用圍欄整啊嘛，係咪先？因為呢，用圍欄整呢就靚啲嘅，但係而家呢就冇咁多木啊，唔使嘥太多木，所以就咁整。搞掂。嗱，我個身上有種子，可以引雞啊！雞。嗱，可以引雞啊！呢啲咁嘅種子，啲雞要上你檔，睇住我咁樣，慢慢唔好行得太快，行得太快就撇甩咗佢哋嘅。
嗱，我好成功嘅咩？有咗3隻雞啊！嗱，Oh my god！no no 雞雞，想忍住2隻先啦。咦，佢返嚟咯。等佢上嚟啦，跟住再喺度跳，跟住落嚟，跟住就得噶啦。咁樣就可以封住咗3隻雞啊！你話係咪好勁先？其實我唔知入嚟做乜，係喎，又唔記得教大家合一樣好重要嘅嘢嚟嘅，真係合箱啊，攞嚟擺嘢嘅。咁係喎，要合2個喎。哎呀，成日整錯嘢，咁樣擺埋一齊就變一個大箱啦。好，跟住就去諗下先，突然間唔記得咗。攞翻啲先。係啦，整農田啊！以後會合咗嚿嘢先整到。咁樣擺，跟住再擺2個。嗱，呢個呢就攞嚟整田嘅。睇點整啊？等下先，係咪咁整呢？唔得喎，呢度冇水喎。咁咪得。喐你，爆位！算啦，唔使整太多。哎呀，都係咁有激放啦。哎呀，爭1個添，打多個出嚟先啊！搞掂。跟住呢，就係咁整咗完個田地啦。咦，係喎，去收翻啲咩先？啲甘蔗啊！啲甘蔗去邊啊？喺度。算啦，唔理咁多。咦，咁快有蛋啊！執蛋。掉哇，生咗2隻雞啊！等你。哇，3隻係。1/8機會率生到雞仔，竟然我掉4粒生到3隻，超好運！呢啲咪好運嘅代表咯。大家係我仲有一樣嘢同大家講，就係如果我拍片最尾嗰時呢，唔記得講啲即係最尾啲對白，即係話完結1集啊嗰啲，你唔好怪我，因為呢，我呢度得三個鐘，唔似啲人呢拍幾耐都得，所以大家都多多包涵啊。好。